朋友，大家好！十里人睇愛家節鳳姐，今日鳳姐帶大家睇一套超級筍盤啦。由香港過嚟1個鐘鬆啲嘅時間，可以攞低一套咧，產權面積158個平方嘅呢一個上下3層嘅超靚別墅，哇！總價只需要78萬啦，78萬喺你哋香港係咪攞個單間仔都攞唔到啊？甚至一嚿地嘅價錢係咪？聽到呢個價位係咪心喐喐咧？嗱。如果有興趣咧，持續鳳姐鏡頭啊！我依家喺咧我哋惠東南站呢個位置嚇，由香港西九龍咧可以坐地鐵過嚟嘅，1個鐘鬆啲啊，飛價101蚊咁上下嘅。咁咧我哋嘅單位喺邊度咧？富力灣2期嗰度，超級筍盤嘅呢一個別墅，連排嘅，就唔係嗰啲獨棟啊邊頭嘅嚇，連排別墅，上下3層。咁咧，佢送咗成100幾方嘅呢一個私家花園啊，前後都有翻，樓上亦都有翻喎。每一間房都有送露台啊，呢個戶型間隔超靚嘅，租咗4間房嚇，然之後咧每一層都係有廁所嘅。咁咧，我哋除咗喺呢一個西九龍搭高鐵過嚟之外咧，喺呢一個富力灣呢個屋苑咧，其實亦都係可以坐到我哋經常有講開嘅呢個羅湖啊或者蓮塘啊呢一個竹灣嗰度坐嘅呢個京橋巴士嚇，但係咧佢只可以坐翻去到呢個十里人灘。建議咧喺1期嗰度落車，然之後打部滴滴過嚟啦，因為咧佢冇直達嘅巴士喺嗰邊接駁過嚟嘅，呢個滴滴過嚟咧大概咧係30分鐘左右嘅時間嚇，飛價咧亦都係20-30蚊嘅，如果可以接受到嘅話，呢個千祈冇錯過。咁咧佢嘅生活配套會爭啲嚇，因為咧佢富力灣呢邊嘅入住率咧，真係相對嚟講冇十里人灘嗰邊咁多嘅，所以咧簡單嘅呢一個1日3餐係冇問題嘅。我哋小區入邊亦都係有呢啲瓜鬼粗皮鋪嚇，即係士多店。亦都係有呢啲肉類買到嘅，但係就冇貨比三家嗰種感覺。我哋嘅呢個門口嗰度咧，有啲叔叔阿姨喺嗰度擺攤。如果你唔嫌棄嘅話，可以買翻啲靚嘅呢啲有機蔬菜，就唔係咁靚仔嘅呢啲有機蔬菜嘅話，通常都好多嗰啲蟲眼啊，窿窿罅罅嗰種感覺可以接受到，冇咩問題。如果接受唔到，嚟到呢個位置前邊，我哋連山鎮呢邊嚇。嗰度咧就乜都有齊晒嘅，全部都靚嘢嚇，仲要咧價位咧超級平嘅呢一個好靚嘅一條商業街嚇。不過個市容面貌就冇你哋香港嗰啲 shopping mall咁靚嘅，可以接受到嘅咧呢一度可以嘅。咁我哋富力灣呢一邊咧，除咗佢嘅呢一個屋苑靚之後，個環境亦都唔差㗎嚇。雖然冇我哋十里人灘嗰邊嗰啲好大嘅沙灘嗰啲，呢度冇沙灘嘅，但係咧佢都係可以望海，有呢個紅樹林公園。有翻呢一個水上樂園，佢依家呢個水上樂園咧，今年係開咗啦，5·1嗰陣時已經開咗嚇，水世界嚇，嗰個飛價超級平。如果鏡頭前嗰位朋友禮拜放假帶細蚊仔唔知去邊度嘅，可以嚟富力灣度下㗎，19蚊9就可以玩1日嚇。咁咧佢係依家係閒時嚇，如果係到暑期嗰陣時咧係29蚊9嘅，喺呢一個抖音上邊可以買到飛嘅嚇。OK， 我哋呢一個位置啊，大致就講翻到呢度，有興趣跟住我鏡頭出去睇咯。嗱，依家嚟到門口啦，哇，係咪好靚好大座啊？真係好配賢回家啊！錯，唔係呢一套嚇，我哋係連排嘅中間嘅，咁隔離呢度咧，其實人哋有住係有裝修好噶啦。嗱，咁我哋咧係喺中間位，隔離屋呢一房咧，佢亦都係有裝過嘅，做咗硬化噶啦嚇。依家有冇住我唔知啊，見唔到入邊，因為反光啊。嗱，咁我哋呢一個咧係喺呢度花園咧就唔會話特別大嘅，前院細啲嚇，但係後花園好大喎，天棚嘅露台亦都唔錯喎。嗱，歡迎回家。咁咧呢一度嘅話咧就需要你花啲心思下，成個嗰個咧做完之後其實都好靚，好似隔離屋咁。後期做翻啲硬化，左右兩邊做啲花池啊，種啲葱薑蒜啊，你中意食嘅呢一啲有機蔬菜啊，呢度係唔錯嘅喎。咁又或者咧種翻啲花，亦都係 OK 啲生果樹啊，好似隔離咁。有棵好靚嘅呢個龍眼啦，俾個特寫佢啊，肥仔！哇，跌落嚟啲龍眼，我依家都好想去摘啊，唔知會唔會俾人哋放狗咬啊？好似有狗啊嗰度。係啦，有人就望翻嚟用下。呢個花園咧，大概咧係20個方左右嘅，係啦。咁又嚟呢度後期自己揾呢啲靚嘅設計師啊，過嚟慢慢滴西下。呢度可以做個超靚嘅呢一個鞋櫃，做到頂都係 OK 嘅。呢個大門咧就發展商嘅交標啦。咁成個都係吉屋啦。呢一個就主要睇間隔嘅，158個平方，一樓咧係做2個廳嚇。呢邊咧，呢入嚟咧，呢度係超大嘅呢一個飯廳。呢個飯廳咧，你10幾個人嘅位完全冇問題嘅。咁呢一啲間隔以前咧，好多業主呢邊會做一個 L 型嘅呢種餐邊櫃，會顯得比較大氣，收藏啲靚嘢、靚酒係咪？哇，上邊係咪漏水啊？無啦啦多咗幾笪啦嚇。呢個
反正係無批啦，呢個你好解決啦，做防水啦，全屋係咪？一個嚟到我哋嘅客廳，哇！呢個客廳好正啊，4米幾嘅呢個開價嚇，4米幾咧，鳳姐今日冇攞尺度唔到嚇，可能都有4米2左右㗎啦。咁咧呢個都好幾正啦，買盞大地嘅呢個鑽石嘅水晶燈先撐得起呢個廳嚇，100寸嘅呢個大電視係咪？你想點樣點西？各位朋友評論區可以留言嚇。咁出嚟到呢邊咧，佢係有翻個露台嘅。呢個露台咧，後期咧你可以留下衫啊，或者做翻啲其他休閒嘅活動，亦都係 O K 嘅。因為晾衫可能1樓咧唔係咁好睇嚇，呢個試用隱私，可能建議咧留喺我哋2樓或者3樓嗰度會好啲嘅，係啦。哇，好熱啊！今日鳳姐影到要除衫，今次出邊曬嚇，唔好介意嚇。咁過嚟咧，我哋呢一邊嘅話。樓梯嘅轉彎呢邊咧，後期咧呢個凹位可以利用做翻呢個雜物房係 O K 嘅，做翻啲訂製貴啲唔經常用嘅嘢咧，可以收埋喺入邊嚇。咁再過嚟咧，黑黑地呢個地方咧就係我哋1樓嘅廁所啦。嗱，完全可以做3段式嘅。咁咧目前係無批啦，咁又冇燈啦，所以會黑黑地嘅。再跟住過嚟咧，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廚房。呢個廚房嘅話空間感唔係好大，但係咧你將個生活露台嗰度利用下係。就 OK 嘅，做個 L 型咁嘅呢個灶台嚇，呢啲一定要揾師傅好好咁去設計下，去定西下。呢度呢個生活露台，呢個生活露台咧係直通出去到我哋呢個後花園呢一度嘅。呢個鎖住個門就唔方便出去，呢度俾翻個鏡頭啊。呢個牆可能都可以駁，如果廚房唔夠大嘅話，睇下呢一個地方係咪可以利用起身。燃氣管嘅呢啲已經通係喺呢度㗎嚇，可以明火㗎，後期自己可以駁翻呢啲就 OK 啦。目前呢啲地方其實佢冇漏水，冇見到有漏水嘅地方。1樓有第1間房，如果同長者朋友一齊住，唔中意爬樓梯嘅，唔咁方便嘅，呢一度做間房非常之唔錯㗎，空間感特別闊嚇，1.8嘅床、1.5嘅床都係 OK， 嗰邊做一排嘅呢一個衣櫃就冇問題啦。咁出嚟咧，佢係直通到我哋呢個後花園嘅。各位媽子老豆中意種菜嘅有機蔬菜，咩番薯芋頭呢度可以啱你嚇，種啲靚花亦都係唔錯嘅。咁我哋左手邊呢邊啱先講有呢一房呢個有裝修過啦，嗱做咗硬化係咪好靚？擺個台喺度。燒烤啊，咁佢隔離嗰邊咧做咗個洗手池啊，喺度洗啲燒烤嗰啲材料啊，呢度夠正嚇，夠闊嘅呢個空間感係啦。喺上邊咧，我哋係呢一個業主咧搭咗呢個雨棚咧，就唔驚曬，唔驚雨淋啦，即係唔理翻風落雨喺呢個位置，佢活動嘅空間都係夠足喎。嗰度佢原來係做個洗衣台啊，行出嚟先見到嚇。洗衣台上邊咧做咗個晾衫架，咁你會擺喺門口嗰度要好翻好多啦。呢一個就唔會話咁亂嚇，收埋埋幾好噶啦。OK，咁我哋入去望翻我哋2樓呢一邊嘅空間，層高都係比較高嘅嚇。咁咧呢一度嘅樓梯呢啲簡單嘅呢個扶手啲生細瘦嘅嚇，換翻啲靚啲嘅。個樓梯算係比較好行嘅，又有咁闊啦，然之後又唔會話好高，係啦。上嚟咁咧呢度行上嚟完全唔會攰嘅，除非啲話啲長者朋友即係行動唔方便先會覺得嗰個啫。2樓咧係有2間房，然之後一個廁所嘅。嚟先睇第一個廁所，上到1級咧佢光猛啲，比下低嗰度咧。廁所窄咗啲，但係都係夠用。呢邊做翻洗手盆啦，做廁位啦，然之後淋浴區下有翻個大嘅窗口。咁過嚟咧，呢邊嘅話係第一間房咧應該係接近咧15個方左右嘅呢個空間感，有個細嘅飄台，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啊，喺呢一度直情做個洗衣房都得啦，係咪？如果唔中意嗰個嘅話，喺1樓擺。嗱呢度晾衫又得啦，做個洗衣台啦，或者做個雜物間，做個呢一個衣帽間，亦都係 OK 嘅喎。佢呢個設計其實唔差嘅。咁嚟到第2間房，哇！每一間都好似主人房嘅感覺。呢度同樣出去咧都有個生活露台啊，每一間房都係喺自己間房入邊就可以晾到衫嘅，幾正啊！嗱，呢度咧起碼都有5個幾方啦，5、6個方啦。但係呢上邊後期可以搭個棚仔嚇，就唔會驚啲雨水撇入嚟係啦。呢一間房咧大概咧係12個方左右嘅，四正正，冇嗰啲轉彎轉角嘅地方。其實你要設計咧都係比較 OK， 唔會話嘥好多成本嚇，因為佢簡單，唔使卜牆啊、又廁啊呢啲。上去望翻3樓，都幾好行下嘅，但係要做靚啲顏色。依家咧就灰灰地嘅。上到3樓呢一邊咧，佢就係一間大房，屬於呢一種可以做成房中房嘅呢種間隔嚇。通常咧呢邊咧會做翻呢個主人房嘅，超大嘅呢個空間，大概應該係18個幾方啦，但係度得就唔準啦。呢個後期揾師傅嚟度一度頂部，做嘅呢個造型，做個靚嘅呢個吊燈非常之唔錯嘅。哇，2個門喎，入嚟睇睇咩情況。呢度咧就係呢個套廁啦，好大呢個套廁。哇塞！呢個廁所比人哋房都仲大啊，離晒譜嚇！你想擺幾大嘅浴缸都係 OK 冇問題嘅喎。嗱，呢點解有水嘅嘢上邊？呢度有啲奇怪嚇。又唔係漏水，又唔係嗰個。
哦，嗰度飄雨入嚟，積晒喺呢度，因為唔高嚇。啊，出邊咧佢冇封住嘅，所以咧啲雨水撇入嚟咧，呢度比較低洼啦，積晒喺呢度啦。嗱，呢度咧就講可以做房中房嘅，呢度其實做翻個休閒區係唔錯嘅嚇。啲靚女中意練而家做磚嘅呢個位置，呢度做下個風窗，做個頂咧，呢度就好靚啦。亦都係可以做翻呢個主人房嘅呢一個洗衣房、晾衫房，係咪？喺呢度啱好有熱頭曬入嚟，呢度做個晾衫架，啲隱私又特別好啦。啊，喺對面高層亦都係有人住嚇。OK， 去望翻我哋呢一個3樓嘅天棚，喺呢個天棚呢度做翻啲咩好咧？嗱，燒烤又得喎，又燒烤1樓又燒烤嚇。呢一個空間咧都係10幾20個方都係有啦，應該係有25個方左右有嘅呢個天棚嚇。想點樣利用咧就睇翻個人啦。如果唔知嘅咧，參考下隔離。哇！呢個玻璃房好靚啊，有冇見到麻雀房啦，隔離有書房啦。哇！佢做咗一大排嘅呢個定制櫃啊，隔離呢個麻雀台啦，再嗰邊咧仲有個洗手池啦，喺度玩洗下生果亦都係唔錯嘅喎。各位朋友，你想點樣利用？有冇好嘅呢個 idea 咧？嚟，再俾翻我哋鏡頭睇下呢一邊嘅呢一個入住，其實亦都唔少嚇。咁左邊呢邊你有冇見到？左邊嗰邊咧有2、3個搭咗啲棚仔，係有人住緊嘅，係啦。咁我哋正對住嘅呢一邊咧，亦都係有3伙、4伙嚇，正對住嘅呢條巷啊，3、4、5伙喎，呢度有人住嚇。咁再轉過嚟咧，呢一邊呢條巷，哦呢度仲有1伙、6伙。咁呢一個第一座咧擺台車又有人住啦，咁右邊嘅啱先開頭嘅呢個大座嘅呢度有人住，隔離嗰度亦都有，所以呢度嘅入住其實真係冇你哋想象中嘅咁少嚇，真係唔會話好似你講嘅鬼城入嚟好細，真係唔會話好似你哋講嘅呢啲鬼城咁誇張㗎嚇。如果有興趣嘅咧，嗱聲 call 上邊嘅 WhatsApp、WeChat call 鳳姐嚟到現場睇房啦，78萬喎，你諗自己喺鄉下起一座都唔止啦，係嘛？仲要係3層。仲要前後咧，所有花園都送咗成8個方，即係你158平方啦，實用咧接近300方嘅呢一個喺我哋海邊嚇，海邊附近嘅呢個別墅，有冇興趣咧？嗱，如果你真係覺得父母啊喺鄉下咁遠，或者咧喺國外係嘛，想翻嚟我哋回歸祖國嘅，翻嚟我哋主角呢個大圍埔嘅，又想買間平平地嘅單位，呢一度一定啱你啦，78萬再揼個幾十萬，或者你想住得舒適啲嘅100萬嘅呢個大價嚟裝修，揾好豪好靚嘅啦。嗱，呢一個咧就見仁見智嚇，唔係啱晒所有人啊。銀碼咧係好吸引人嘅，但係咧一定要嘥好多精力，因為要裝修啦，要設計啊呢啲個時間嚟講咧，起碼大半年以上嚇。如果可以接受到嘅，call鳳姐嚟到現場睇房，呢度唔止一間嚇，仲有另外一間嘅，但係咧今次咧我哋就只影一間就好啦。如果有興趣嚟到現場，我哋都可以去帶你去對比翻，有裝修好嘅100幾萬嘅有翻啦，唔裝修好嘅反正70幾萬、80幾萬都係有翻嘅。OK， 我哋今期富寮灣嘅呢個豪宅就分享完啦，有需要電話下期再見，拜拜。